係啊，仲有啲嘢送俾母校 HKDI 嘅，即係咧，我建議咧，你同政府申請咧，改革呢個出糧制度啦，即係所有香港創作者啊，係啊，即係所有香港版權持有人或者一啲搞創作嘅人咧，佢哋所有商業合作咧係唔需要同你唔需要傾嘅，係啦，只需要你直接俾橋佢，然之後咧。個戶口都唔使俾噶啦，咁啊直接過數俾屋企人，係啦，直接問佢攞屋企人戶口，直接私底下聯絡揾佢屋企人，或者揾佢啲親戚朋友咁樣。嗱，即係譬如假設阿黃子華咁樣啦，佢係一個創作人啦，OK，你只需要同黃子華講，你淨係俾 Q 得噶啦。啊，跟住黃子華你啲錢咧就唔使你唔知噶啦，黃子華唔會知道啲錢去咗邊度㗎，係啦，要你自己去揾咯，自己去揾究竟啲錢過咗邊度咯嚇，我啲錢去過邊度啊？我唔知喎，要你自己去揾喎，咁樣咯，係咪啊？即係然之後最後都知道啊，原來我私底下聯絡咗黃子華嘅老豆老母咁樣，我過晒錢俾屋企㗎啦，咁樣你自己問佢攞啦，咁樣啦，咁樣鉗制下黃子華，係咪啊？即係好簡單，你香港所有全部版權嘅持有人都好，嗱唔需要同個版權持有人傾嘅，就係直接。叫你版權持人，你俾 Q 得㗎啦，跟住你自己同你屋企人傾翻攞錢啦，就係咁樣，係啦，我俾個新嘅建議你，嗱 D.I. 橫掂你教開依啲知識產權，你 D.I. 你教開啲產品設計㗎啦，即係你熟啦，嗱我俾個建議你，你建議你申請同政府申請呢個改革制度，即係所有全部做創作嘅，全部都唔需要經過本人手㗎啦，淨係俾 Q 得㗎啦，啲錢咧問佢屋企人自己攞，用翻佢屋企人鉗制啲做創作嘅。就係咁簡單，我送俾你嘅母校呢個意見，唔收你錢嘅，多謝晒。